迎收睇香港旅遊發展局主辦香港美酒佳餚巡禮嘅美酒佳話。嗱，今年我哋講到明咧，要跳出錄影廠，走入各區。之前餐廳又去過啦，酒吧又去過，連酒窖我哋都去埋咯。今日我哋一於玩盡啲，玩豪啲，嚟到啟德郵輪碼頭呢度，我哋上郵輪出發。星夢郵輪雲頂夢號有30多間餐廳同埋酒吧，提供各類型嘅餐飲服務，為大家提供源源不絕嘅環球美食。仲有令人全程投入嘅動感活動。精彩絕倫嘅現場大型表演，重拾旅行嘅感覺，海上假期全新體驗。哇！今集可以嚟到咧豪華郵輪上我哋呢堂嘅美酒佳話咧，真係一個全新體驗啦！呢一個咁開心嘅體驗咧，其實除咗我得到之外，你都有機會得到㗎。俾個好消息大家啦！今集我哋會增設一個有獎問答遊戲。嗱，只要留意我哋嘅節目內容，去到我哋嘅直播尾段，最快答啱我哋問題嘅觀眾朋友，就有機會獲得星夢郵輪送出雲頂夢號4日3夜海景露台客房一間，名額係有15份㗎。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個咧海上假期嘅機會啦嚇！提下大家要參加呢個遊戲朋友，必須要年滿18歲，同埋係喺香港居住嘅朋友。嗱，今集我哋隆重其事，亦都邀請到2位朋友咧嚟到我哋嘅郵輪上邊，分享威士忌同埋朱古力嘅配搭美學。即刻請佢哋出場啦！作為朱古力品鑑師，朱古力唔只係食物咁簡單，可以係一份禮物送俾摯愛。朱古力亦都係一個媒介，帶我行遍咗世界好多地方 ，connect 各地中意朱古力嘅朋友。我係一個永不放棄、一直 keep 住行動嘅 Walker， 呢個係信念，亦係行動。I am learning every day， 因為 I'm working and walking every day。Hello， 大家好，歡迎3位朋友，亦都歡迎我哋嘅世界級調酒師 Antonio， 好，以及同樣我哋嘅朱古力品鑑師 Katie，Hello， 兩位朋友上到嚟我哋雲頂夢號嘅 Johnny Walker House 呢一度啊嚇，亦都歡迎晒咧網上面睇緊直播嘅朋友 ，Hello， 大家好嘛？亦都有我哋喺網上面同我哋互動嘅咁多位朋友 ，Hello， 你哋好。嗱，我哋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啊！見到咁多朋友，我哋一齊，哇，好興奮啊！大家已經咧見到啲 Johnny Walker 嗰啲威士忌擺晒喺台面啦嚇。嗱，我哋呢一堂嘅主題咧就係講呢個配搭美學啦。當 Johnny Walker 咧遇上朱古力，大家如果咧對於任何有關於威士忌啊或者朱古力嘅問題咧，歡迎喺我哋節目時段裏邊咧透過我哋嘅 chat box 咧盡情發問嘅 Antonio 咧同埋 Katie 咧都會盡情解答大家嘅。不如咁啦，有請兩位率先介紹下我哋呢一 set 嘅品酒套裝先啦。好啊，咁你哋都會見到啦，會有個 Johnny Walker 藍牌嘅200毫升啦 ，Johnny Walker 黑牌700毫升，仲有 Johnny Walker 開瓶器啦，同埋一個 Johnny Walker 嘅高球杯。係之後咧，仲有一個 Johnny Walker 嘅雞尾酒調酒器啦，有個 Johnny Walker 嘅涼酒器，之後一個 Johnny Walker 嘅長柄雞尾酒調酒棒，咁當然都好緊要嘅就係一個朱古力禮盒啦。哇！呢一套咧可以俾大家盡情探索到 Johnny Walker 威士忌同埋朱古力嘅呢一個體驗套裝咧，一定可以俾到大家驚喜嘅。如果睇緊直播嘅你咧，仲想擁有嘅話咧，快啲嚟到以下嘅呢一個網址啦。咁啊，仲有少量嘅現貨咧，就可以俾大家買到，售價係750蚊嘅，記得把握機會啦。嗱，講翻我哋今堂嘅主角先啦嚇，有威士忌同埋有朱古力啊嘛，咁不如問下我哋網上朋友先啊，網上咁多位朋友啦，有冇試過將佢哋一齊夾埋嚟去品嚐嘅咧嚇？咁我哋網上朋友邊位朋友經常會將威士忌同埋朱古力夾埋一齊品嚐㗎？有冇朋友揮下手嚟睇下先啦？揮下手先，大家有啲好緊張、好靜靜地啊！我見到 Bonnie 啦，Bonnie 即刻揮緊手啦，已經話俾我聽佢會試下咁樣啦喎嚇，Bonnie。
你平時同隔離嗰個係應該係你老公啊嘛，係咪啊？我冇講錯啦，係咪？你嘅另一半啊，一齊 enjoy 嘅時候係咪都會將佢一齊去夾埋嚟品嚐㗎？係啊，都有嘅，都係啊。有時係喺酒吧嗰度試過啦，係咯。酒吧，你唔知啊？我 Bonnie 你唔知，竟然佢講啲嘢出嚟。咁有冇試過威士忌配合其他嘅一啲零食咁咧？有冇試過咧？都係嗰次朱古力係因為個 friend 帶嚟嘅，咁跟住就嗌咗支威士忌啦，跟住就同一時間飲落去嘅時候真係好得意，即係嗰個因為威士忌咧其實熱㗎嘛，擺落口之後，咁但係擺落去試下調啲朱古力就覺得哇好甜，令到更加甜咯，係咯。OK， 哇，明白晒咯，真係專家嚟嘅，中意飲威士忌啊嚇！咁我轉個頭繼續同你哋傾偈啦嚇。咁啊嗱，講到威士忌嘅時候咧 ，Antonio 啦，不如咧率先介紹一下咧，即係威士忌啦，即係尤其是 Johnny Walker 嘅呢一個特色啦同埋歷史，因為你真係專家嚟㗎嘛。咁其實威士忌咧，的確係調酒師成日都會接觸到嘅酒嚟嘅，所以唔少雞尾酒咧都會用到 Johnny Walker。咁尤其是係 Black Label 啦，因為呢個相對比較容易入口嘅 Banderscotch Whisky。咁究竟咩叫做 Banderscotch Whisky 咧 ？Banderscotch Whisky 咧，即係一個調和式嘅威士忌嚟嘅。以 Johnny Walker 為例咧，佢搜羅咗蘇格蘭4大唔同嘅產區嘅單一麥芽同單一殼類威士忌調配出嚟。佢擁有30間嘅威士忌酒廠嘅，當中咧亦都會比較多啲人聽過嘅，例如 Cadu 啦、Cohila 啦同埋 Port Ellen。係，明白晒嘅。我都想問下咧，其實 Blended Whisky 有啲咩特色㗎？Banderscotch Whisky 咧，其中一個好處就係可以任何時間都可以保持到一致嘅風味。呢個亦都係 Johnny Walker 嘅創辦人啊 ，John Walker 嘅初衷。最初咧，其實佢係一個雜貨鋪嘅老闆嚟嘅。咁之後咧，佢覺得佢賣嘅單一麥芽威士忌唔夠穩定，所以佢覺得要自己去 blend， 想去產生翻佢覺得自己質素夠穩定嘅 Johnny Walker 嘅威士忌就係咁樣產生㗎啦。計下咧。今年2021年啦，亦都係201年㗎啦，已經。哇！其實聽下 Antonio 咁講咧，即係咁多款嘅威士忌咧，夾埋一齊嚟飲嘅時候，咁個層次啊、口感係咪好豐富咯？係會豐富多好多嘅。其實喺蘇格蘭咧4大嘅地區嘅威士忌，大家亦都會有唔同嘅風味同口味。佢嘅特色亦都會用到一個 pot still 壺形蒸餾器啊！咁大家可能見到圖片入邊咧，會有一個好似葫蘆嘅物體啊。咁 pot still 嘅蒸餾出嚟嘅味道咧，相對亦都會比較豐富少少，一個好獨特嘅風味。之後咧，佢就會入木桶做一個熟成。喺蘇格蘭有規定，蘇格蘭嘅威士忌嘅木桶一定要3年熟成咗先，即係要擺喺個木桶度3年啊，先可以稱得上為蘇格蘭威士忌啦。途中咧亦都見到咧就係 Johnny Walker 入邊酒藏。咁分享多個小嘅知識啦。喺1867年咧 ，Johnny Walker 嘅仔亞歷山大接手咗生意啊，佢將個酒樽同個設計啦作出咗少少嘅改動。佢就將佢做咗個方形嘅樽啦，令到佢喺船運嗰陣時咧亦都比較方便，唔容易打爛。另外咧，仲有呢個24度傾斜咗嘅酒標設計啊，令到佢同其他嘅威士忌脫穎而出。唔好睇小佢，佢令到佢揾到更加多嘅生意㗎。哇！唔怪得知啦，你咁樣講，我都留意到係喎 Johnny Walker 嘅酒樽都係方形為主㗎。你都睇到啊！真係啦，嗱咁啊嗱，我見到咧 chat box 上面咧有朋友有問題想問下 Andy， 佢就話咯，平時佢喺屋企嘅時候咧，好 casual 咁樣飲 high ball 咧，都會係用 Johnny Walker 嘅 Black Label 咧，就去加梳打水。咁 Antonio 有冇啲乜嘢簡單嘅 mixer 咧可以加落去都 OK 咧？其實我中意會加蔗汁落去咯。咁因為蔗汁本身佢有翻少少嘅果糖喺入邊咧，亦都有翻少少甜味咯。咁可以去互相輝映翻 Johnny Walker Black Label 嘅。哦，嗱，但係 Anton， 我哋成日都聽人講咧，有 Black Label 啊，又有 Blue Label 啦。究竟佢哋兩個有咩分別咧？Black Label 同 Blue Label 啦，其實係一個最廣為人知嘅威士忌，尤其是係 Black Label， 我相信好多人咧都亦都會飲過㗎。其實好多人唔知啦，佢其實嚴選咗蘇格蘭唔同嘅產區超過30種，熟成咗12年以上嘅威士忌調配而成咯。入口嗰陣咧會有少少嘅香草嘅味道啦，之後啦你會感受到有少少橙香啊、spice 啊、乾嘅提子嘅香味啊。佢滑得嚟，亦都有唔同嘅層次，無論係加冰咧或者係加蘇打水做 high ball， 亦都會十分之配合㗎。唔怪得知咧。我成日去親酒吧嘅時候，我都見到嗰啲調酒師咧，都係用 Johnny Walker 嘅 Black Label 嘅。係，佢的確真係比較容易配合入口。有時啲客仲會好主動要求話用 Johnny Walker 啦去整一個 cocktail 俾佢飲㗎。係嗱 ，Antonio 講咗咁耐啦，不如我考下 Katie 先。好，你又知唔知
以下呢一支係咩 label 先？一個咁靚嘅藍色酒標同酒樽，當然係 Blue Label 啦。見到呢個咧藍色嘅酒標嘅時候咧，已經 feel 到嗰種貴氣喎 ，Anton。係啊，冇錯 ，Blue Label 的確係 Johnnie Walker 入邊咧其中一個最尊貴嘅威士忌。喺1萬個桶入邊咧，先得1個桶係符合資格去做嘅啫，所以係十分之罕有，而且佢嘅味道層次亦都更加豐富。我會飲嗰陣時咧，會飲到一個檀香、蜂蜜、胡椒，之後個乾果餘韻下低咧，會有翻少少煙燻嘅味道。係，既然啊 Anton 你講到呢一個咁矜貴嘅 Blue Label 嘅威士忌，究竟應該點樣飲係最好咧？當然啦，好簡單嘅就會加一個冰水。飲一啖冰水，再飲一啖 Blue Label， 令到佢個交替咁飲用咧，將佢嘅特色同口味綻放出嚟，慢慢飲，細緻品嚐。聽完 Anton 介紹之後，我好想快啲試啊！但係唔緊要，一陣間 Anton 咧會為我哋咧調配一杯咧用威士忌愛嚟做嘅 cocktail， 一陣間就可以試下呢位大師嘅手勢啦吓，係啊！跟住我哋今日咧，其實咧亦都準備咗 Johnnie Walker Black Label 咧茶底嘅 highball 嘅。係啦，咁啊蘇格蘭嘅威士忌咧應該就好矜貴噶嘛，係咪先？咁啊仲要用我哋12年嘅 Johnnie Walker 嘅 Black Label 咧。嗱我自己平時咧都將啲威士忌咧，即係好似好矜貴咁去飲咧，都唔敢去溝其他茶嘅。咁究竟溝茶呢樣嘢係得唔得嘅咧？好，其實有時都會自創啲 cocktail 出嚟嘅，但係唔知會俾人笑。嗱咁頭先咧聽到 Antonio 咧都講到啦，即係 Johnnie Walker 呢個品牌咧都有成201年噶嘛，係咪先？嗱，稱得上咧係蘇格蘭威士忌嘅代名詞嚟㗎。嗱，佢哋咧一直都與時並進，頭先講佢嗰個方形樽啦，即係不斷作出新嘅嘗試啦嚇。咁亦都咧將蘇格蘭嘅威士忌咧發揮得淋漓盡致㗎。而 Johnnie Walker 呢一個品牌咧亦都好鼓勵咧好多朋友咧作出新嘅嘗試㗎。所以點樣都好啦嚇，去到最後咧最緊要都係你要懂得 enjoy， 咁樣咧就可以飲到一個真正威士忌嘅真諦啦。不如咁啦，我哋講咗咁耐，不如呢個時候咧，交俾我哋呢位世界級嘅調酒大師咧 Antonio 咧，示範一下點樣用威士忌再加埋茶去調配出一杯咧完美嘅 cocktail 啦。咁啊，大家網上嘅朋友跟住阿 Anton 咧一齊去做咯喎，喺呢個時候。咁首先啦，我哋會調配翻一個嘅 Lady Grey Syrup 嘅。我知道大家事前亦都已經準備好㗎啦。咁好快咁樣去講翻啦。其實你需要用100毫升嘅水啦，去泡翻你嘅 Lady Grey 嘅茶，浸幾分鐘，通常3到5分鐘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為你預備好咗呢個 Lady Grey Syrup。咁你泡完茶之後咧，喺個100g 入邊咧要加翻30g 嘅糖啦，去做翻個糖水出嚟嘅。咁喺呢度啦，個 Syrup 咧亦都已經為你完成咗㗎啦。咁同一時間，當佢準備好之後咧，我哋都會開始要切翻個熱情果 passion fruit 啦。我哋要切半個熱情果 passion fruit 落去。咁因為我哋3個人，咁我哋會做翻3個 order 嘅。係，咁我哋網上面嘅朋友咧，一定要跟住阿 Antonio 咧一齊去做呢一個咧我哋嘅cocktail 啦嚇。不如咁啊，呢個茶咧我幫你拎過嚟呢邊先啊，我哋咁同一時間咧，你都見到啦。咁我哋將佢嗰啲果肉同埋果子啊，全部都擺晒落去個 shaker 入邊先。係，我見到我哋網上面嘅朋友咧，已經慢慢咧喺度將緊呢個熱情果咧慢慢切緊啦。嗱，小心啲嗰把刀啊嚇，我哋切開。係啦，唔好切親手啦。咁我切開一半嘅時候咧，就將啲果肉咧就擺落嗰個 shaker 裏邊啦嚇。慢慢跟住 Antonio 咧一齊去做咯噃。咁其實而家你切嗰陣時咧，你都聞到翻佢嘅香味，一個 passion fruit 嘅果香嘅味道啊。係，哇！其實咧見到 Antonio 咧個手勢咧好純熟啊嚇！各位網上面嘅朋友咧，如果你哋跟唔切嘅話咧，記住揮下手話俾我哋知，我哋慢慢嚇跟住啦。我見到 Antonio 咧都而家要加咗咧，就係有成1個半嘅呢一個咧熱情果咧落去我哋呢一個 shaker 裏邊啦。加好咗之後咧要點做啦？加好咗之後咧，當然咧要整齊翻，抹翻乾淨張台先。同一時間咧有個量杯喺度嘅，大家都應該會見到嘅 Johnnie Walker 嗰個量杯。係個量杯咧，我見到一邊係細啲，一邊係大啲，會點樣分咧？咁細啲嗰個啦，你會喺下低見到有2條線嘅10、20同30。另外相反大嗰邊15、30同45。我哋可能啱啱見到個手指位都指住咗。明白，原來有分別嘅呢度係。咁喺呢度啦 ，Lady Grey Syrup 咧，我哋會用30嘅。咁我哋因為做3份，所以我哋做30嘅3次。即係倒喺細嗰邊嘅，係啦，倒滿佢，冇錯啦，就可以啦。咁大家跟住一齊做咯喎，細嗰邊，咁然之後倒滿佢3次。即係我哋而家3杯。如果你一個人飲嘅時候咧，就1次得啦嚇。係啦，咁如果要見Bonnie 啊同埋
Anthony 咧，咁就兩個份量咧，咁就係60。哦，倒60啦，即係你哋倒2次咁啊 OK 㗎啦嚇。當呢個完咗之後咧，當然啦，我哋會用翻50 ml 嘅 Johnnie Walker Black Label。簡單嚟講咧，就係將佢30-20咁去做嘅。好嗱，見到 Antonio 咧倒緊嘅時候咧，問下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啦，我哋喺網上朋友跟唔跟得到啊？你哋跟得切嘛？會唔會太快啊？因為 Antonio 咧日日都做緊呢樣嘢，跟得到係咪 OK？大家都 OK 嘅。跟住啊 Antonio 咧一齊去嘗試下調配一杯咧，我哋今日呢個用茶做嘅呢個 Highball 啦，呢個 Johnnie Walker 嘅 Highball。咁啊加咗茶落去咯，好特別咯，已經好期待啊，係咪啊 Katie？好香啊，已經聞到好香。香噴噴啊！我唔知道你哋喺網上面嘅而家整緊嘅朋友咧，會唔會一樣都係聞到一個 Johnnie Walker 嘅呢一個 whisky 嘅香噴噴咧？大家都跟到嘛？好，我哋見到而家咧 Antonio 咧已經加緊冰落去呢一個 shaker 裏邊啦噃。冇錯，同一時間咧亦都做一個少少嘅 stir，make sure 翻佢個味 O 唔 OK。咁因人而異啦。如果你有時覺得你中意多少少茶嘅，你可以落翻 strong 多少少茶落去。咁甜度嘅話，你可以亦都落翻多少少糖咯。係，即係個份量其實都係阿 Antonio 咧，就特登幫大家去調配，諗好咗嗰個味道嘅。相信嗰個係會比較最佳。相信會好啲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你覺得我中意茶多啲，咪落多少少都 OK 嘅咁樣。咁啊，大家已經加好晒落去咧，已經攪好咗啦嘛。我見到有朋友已經攪緊啦，喺度不停喺度好努力啊，去攪緊我哋呢杯用茶做嘅呢個 Johnnie Walker 嘅 cocktail 啦。好。咁同一時間啦，咁我哋都有一個已經超好咗嘅杯㗎啦。頭先我就將佢少少嘅水咧都倒埋出嚟，因為 high 波咧其實最緊要咧溫度啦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嚟嘅。明白喎，見到 Antonio 咧好忙碌啊嚇，我見到我哋網上朋友咧大家都跟得好快啊嚇，好犀利啊！大家都即係個個都係一個調酒師嘅一個才能啊，都有呢個。咁喺同一時間入邊咧，我哋要冚實翻佢個蓋 ，make sure 另外個蓋頂啦，咁。即係 once again，你一定要係掹一掹翻佢出嚟先。如果唔係一間咧，佢會塞實咗咧，未必會咁容易掹到出嚟開到嘅。咁呢個係一個冷知識嚟嘅。咁如果你一間直接咁樣去做咗而唔掹呢一個咧，咁佢就未必會咁容易開到個頂蓋嘅。呢個係個巧妙嚟嘅，所以大家記得跟住阿 Anton 咁樣做啦，記住啊嚇！大家都準備好未？準備好晒未啊？已經見到大家都準備好啦喎。好啦，而家準備好嘅時候點做咧？揸槍嘅 style。哦，嘅攞個槍出嚟，見唔見到007咁樣攞把槍出嚟，就去跟住撳住個底，撳住個底先，係啦，唔係就飛咗出嚟啦，好驚啊！你飛過嚟我都飛出去度嘅啫，都係1212121，冇錯啊！我見到上網嘅朋友都十分之好啊！好有型啊！見到個畫面咧，大家一齊喺度 shake 嗰個cocktail 其實好有型啊！呢件事。當你覺得你隻手凍到你都 handle 唔到嗰陣時，你就放手停咗佢就 OK 㗎啦。哦，即係凍得滯就可以放手啦。係啊，因為你自己會知道，因為佢嗰個溫度會比較凍啲咧，會接受到。咁開翻個蓋，準備好，我哋就可以倒落去個杯嗰度。哦，咁因為我做3杯啊，所以我會將佢平均分配咗啲嘅。咁如果佢塞住咗咧，你將佢燉一燉佢，咁咪即係可以再倒，因為佢有啲 passion fruit 嘅籽喺度咧，可能擋住咗個出水位。哇！淨係望咧已經好吸引咯，唔知我哋網上嘅朋友咧跟唔跟得到，係咪都一樣咧？好似而家 Antonio 咧做出嚟嘅呢一杯 cocktail 一樣咧咁吸引啊嚇！咁你都會睇到咧，其實佢有個類似一個比例咧，咁會係用翻一半嘅梳打水去 fill 翻佢咧，咁相對嘅口感咧亦都會十分之好，因為嗰個 high 波主要咧亦都係用個蘇打咁啊 inspire 咗。明白，哇，好犀利啊！各位網上嘅朋友，你做唔做一次啦？做一次俾個手指公我睇下先，俾個 like 我睇下先，係咪做得到啊？俾個手指公，大家都跟得到喎！哇，好犀利啊！我哋咁多位朋友真係俾掌聲你哋。好，而家呢個時候咧，見到咧就係 Antonio 咧就加埋呢個蘇打水落去咯喎，已經係。係啦，佢見到啲蘇打水啲泡幾犀利。係啊，好多泡泡出嚟啦，已經喺度。另外啦，亦都要做翻一個少少嘅 stir 啊 ，make sure 翻咁。去佢所有嘢，亦都係 mix 得埋混一齊嘅。好，加完蘇打水之後，我哋再一次咧要攪勻翻我哋呢一杯嘅 cocktail。攪勻完之後咧，就可以轉頭就應該飲得噶啦，我估係咪啊 Katie？ 好心急啊已經。唔好急，唔好急，仲有一個好緊要嘅步驟。試咗味先。好，哇 Antonio 咧真係好專業，不停要試一試味。咁另外呢個咩嚟嘅？無端端攞個樽仔出嚟嘅？麻油。麻油？冇錯，我哋會落翻一滴嘅
sesame oil 落去。大家有冇準備好你哋嘅麻油啊？而家我哋攞一滴嘅麻油咧，加落去咧已經整好咗嘅 cocktails 裏邊。冇錯啦。好 ，thank you。好，我哋望下先呢一杯咁特別嘅 cocktail 啦，就係有熱情果啦，加埋有茶啦，仲要咧加埋有梳打水啦。最緊要咧就係最尾要加埋一滴嘅麻油去點綴嘅呢一杯咧 cocktail 啊，呢個 Johnnie Walker 嘅 Highball 咁就完成咗啦，係咪啊？冇錯。各位網上朋友，你跟唔跟得切啊？跟得切俾個手指公我睇下先好唔好啊？我見到佢係啊，大家俾個 like 我先。哇！大家都跟得切喎，好犀利喎！不如咁啦，既然大家跟得切嘅時候咧，我哋一齊舉杯，我哋一齊 cheers 去飲一啖好唔好啊？好嘛？冇問題。大家我哋 cheers！ 等我試下先啦嚇。哇！好特別啦！嗱 ，Highball 飲得多，但係呢杯嘅 Highball 咧，加咗呢一滴麻油落去之後咧，簡直係完全係另一個層次。嗱，因為我哋平時飲開 whisky 咧，加茶咧都可以試過啦嚇，但係加咗嗰滴麻油落去咧，連嗰個威士忌嘅味道嗰個層次都提升咗。點解會咁得意嘅？咁其實你煮開嘢都可能會知道咧，麻油佢主要攞佢個香味，尤其是佢受熱啊，香氣會揮發出嚟。咁 Highball 其實原理一樣，因為頭先你都睇到咧個 soda water 咧，哇啲泡咧白啦白啦，咁佢將佢個麻油嘅香味咧會提升咗，你會去直接容易啲更加聞到。其實你 taste 唔係好多，因為佢得一滴喺入邊。係，但係呢一個亦都係會十分之配合翻佢呢個 Johnnie Walker Highball with Passion Fruit。不如咁啦，我哋問下我哋網上朋友 Anthony， 你有冇試到啊 ？Anthony 頭先啱啱？有啊，女朋友好中意喎。你女朋友好中意，佢中意你定中意杯嘢飲啊？中意杯嘢飲多過佢。兩樣啦都。中意杯嘢飲多過佢，咁即係你中意 Antonio 多啲啦，係咪啊？其實係啦。OK， 喂，你哋飲完嘅時候嘅感覺係點樣咧？覺得嗰個麻油好清香啊！點綴咗成杯 Highball。係。得啦，個心心可以收埋先啦，我哋唔同你講心心啦。好，我哋揾 Joanna 先。Hello Joanna。Hi。Hello Joanna， 你有咩感覺啊？飲完呢一杯 Highball？ OK 嘅，OK 嘅。淨係 OK 㗎。個麻油我唔係好慣，但係 OK 嘅，幾得意嘅。OK 嘅，好食，好怕醜。OK 嘅，俾個心心佢，跟住就心心個 Anton 係嘛 ？OK， 好，問完阿 Joanna 嘅時候咧，咁我睇下阿 Tom 先。阿 Tom 你有咩感覺啊 Tom？ 可能我滴麻油太，Hello， 可能我滴麻油太大滴咁。cover 即係 over。佢滴麻油太大滴啊！真係嗰一滴係要好小心咁去，真係好一滴好細滴先。好細滴㗎，你嗰滴麻油太大滴，咁下次滴細滴啲咯，知唔知啊？好。OK 嘛 Tom？OK， 你繼續飲啦，唔好咁怕醜啦 ，Tom， 我哋 enjoy 啦，我哋飲杯啦 ，cheers。OK， 好 ，thank you 阿 Tom。咁啊嗱，阿 Katie 你又點咧？你又覺得？咁飲完杯 Highball 咧，咁我就諗起個 kit set 裏邊有一粒朱古力啦，其實我覺得配呢一個 Highball 係非常之正嘅。哇！你咁樣講到嘅時候咧，我哋要攞個朱古力出嚟試下食先啦，試食下啦。邊一粒嘅朱古力咧？究竟係？係咁，其實咧裏邊咧有一盒 kit set 裏邊啦，呢個朱古力咧就有一份係Infiniment Chocolate Bliss 嘅。係啦，咁就幾襯呢個 Highball。咁其實咧就係上面嗰層左手邊嗰粒方形嘅，有一橫斜紋呢一粒。係啦，咁咧點解好襯咧？咁其實咧，因為呢粒朱古力咧用咗 Baileys 產地嘅可可豆啦，咁本身帶有濃郁嘅果味，咁就配一個用咗熱情果嘅 Highball 係非常之正嘅。OK， 咁我哋咁多位網上朋友咧，可以一齊試下咧，就將呢一粒嘅朱古力咧試下，然之後連埋我哋嘅 Highball 一齊去食。喂，咁嗱。阿 Katie 可唔可以教我哋究竟係粒朱古力還朱古力食啊？Highball 還 Highball 飲啊？定係點樣去做咧？究竟而家應該要係好咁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咧咬細細啖嘅朱古力啦，係啦，咁就等個朱古力喺個口裏邊慢慢溶嘅時候，食到個朱古力味啦，開始有啲果味啦，咁就可以飲一啖個 Highball，咁就睇下有啲咩 chemistry 發生。好，咁我哋而家大家一齊試下擺粒朱古力落口先，等佢溶溶地，然之後加一啖 Highball 先，哇！我已經有唔同感覺啦。問下先，Nadia， 你有咩感覺？試咗粒朱古力之後，你再飲埋呢杯 Highball 嘅時候，你有冇一個新鮮嘅感受咧？我覺得個朱古力味出咗好多，比平時食嘅。係啊，好 rich 個 Highball 咧有冇唔同咗啊？你覺得？
反而我覺得朱古力味重咗喎。係個 high 波嘅味道重咗係咪啊？係啊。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 Nadia。不如我哋又同阿 Marco 傾下偈啦。Marco， 你有咩感覺啊？好 refreshing 啊！因為本身嗰個朱古力咧都有啲橙味啦，再加埋啲熱情果味，好 refreshing。哇，係喎，即係大家都係食家同埋係飲嘅專家嚟嘅，大家都好犀利啊嚇！大家咧都會知道咧，即係覺得頭先個朱古力加埋呢一個咧 high ball 嘅時候唔同嘅感覺啦。但係好多時咧，我哋 whisky 嘅雞尾酒咧都會配水果啊。點解 Anton 會諗到要配茶咧？咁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水果先至配得起威士忌，冇錯嘅呢一樣。但係其實茶同威士忌咧亦都係一個十分之好嘅組合啊！因為威士忌咧會有淡淡嘅木味啊同花香啊，咁再配埋一啲酸性嘅好似 passion fruit 咁咧，俾翻個層次佢咯。所以今次亦都會用翻個 passion fruit 同埋一個 Lady Grey 咧，口味相對比較濃少少，豐富啲。本身 Johnny Walker 自己個果味咧都會比較豐富，幾樣嘢加埋落去咧，我會覺得好舒暢同好舒服咯。咁除咗茶同水果之外啦，咁其他含有果香嘅食物啦，同埋威士忌一樣咁夾嘅，就好似靚朱古力嘅果香咧，同威士忌亦都會意想不到嘅 match 嘅。咁喺呢個時段咧，應該係要再交翻俾阿 Katie 咧講多啲朱古力嘅俾我哋聽。梗係啦，因為朱古力咧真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嚟嘅。成日見到朱古力咧，我唔識點樣揀嘅。嗱 Katie，嗱朱古力咧嘅成分咧，大家會聽到即係見得多啦，即係有啲可可豆啦嘛。咁係咪淨係得可可豆嘅咧，定點樣嘅咧？咁其實咧可可豆係可可果裏邊嘅種子啦。咁其實咧個可可果咧生嘅時候咧，佢外形同埋個重量咧都好似個木瓜咁樣咁重嘅。咁剝開咗之後咧，其實裏邊有30至50粒嘅可可豆啦，外形就好似扁豆咁樣。咁出邊仲有一層白色嘅果肉包住添。我而家見到張相嗰個咧，好似山竹咁喎。其實我覺得係似嘅，好似非常之啱，係啦。因為其實咧佢本身咧嗰個果肉同山竹啦，同埋嗰個可可果果肉食落個味道同口感咧，同兩樣都好似嘅。咁其實不過咧，你要做朱古力嘅話咧，佢就會集齊晒啲連埋果肉嘅豆啦，咁佢就做發酵呢個動作。係。咁又等我考下你啊！咁你估下世界上人均計食最多朱古力嘅國家係邊一個國家？你考我？冇錯。不如咁啊，我將你個問題我考翻我哋嘅網上朋友先。問下 Kim 先。阿 Kim，你又估下世界上面咧，即係人均食朱古力最高嘅國家又係邊個地方咧？你估唔估到呢？阿 Kim，我估係非洲嘅國家。啊？非洲嘅國家係嘛？嗱，你又答非洲國家。OK， 好嗱，等我嗱，除咗你之後咧，我問下 JoJo 先。JoJo， 你又估係邊個地方咧？你估係邊個國家你？我估意大利。你估意大利嘅 ？OK， 好嗱，我就估係美國嘅，因為我覺得美國人好中意食甜嘅。Katie， 究竟喺邊度咧？個答案雖然都好近㗎啦，咁但係個答案咧其實係德國同瑞士。咁佢哋咧喺2018年嘅數據裏邊指出啦，咁人均計佢哋大約係食11公斤至到9.7公斤咁多朱古力㗎。差唔多每個月成斤嘅朱古力，好犀利！喂，但係其實咧，我哋成日都聽人哋講咧，即係個朱古力咧有分好同埋唔好，同埋但係好難分嘅。淨係話咧，我聽啲人講就話，係咪越苦嘅朱古力就越好，或者越多可可豆成分就越好嘅咧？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咁其實咧，越苦越好咧係一個謬誤嚟嘅。其實兩者係冇直接嘅關係。正如頭先 Anthony 有提過啦，一啲靚嘅朱古力係應該帶一啲 fruitiness 嘅。咁而靚嘅朱古力咧，當然係要真材實料啦。咁亦都有咁翻上下嘅可可成分。咁而 dark chocolate 嚟講咧，起碼要有60% 以上嘅可可成分啦，咁先係叫做一個靚嘅朱古力。而牛奶朱古力嚟講咧，就要30% 或者以上，咁先至係叫一個靚嘅朱古力嘅。而冇咁靚嘅朱古力咧，通常咧佢哋就會加咗一啲vegetable oil 啦，或者 vegetable fat， 即係植物脂肪落去。咁食落去咧，就會好似有啲漿好漿糊嘅口感。其實咧就係你平時新年全盒裏邊嗰啲金幣朱古力咧，就通常都落咗呢樣嘢嘅，所以咧就唔係咁 recommend 食咯。係，我哋今日就有口福啦，因為我哋現場咧都有好多粒嘅靚朱古力嘅。不如咁啊 ，Katie 同我介紹埋咧我哋其餘嘅朱古力嘅口味啦，好唔好啊？好啊，冇問題啊。咁 KitKat 裏邊咧，咁其實咧裏邊就有一粒係可可味比較重嘅可可碎朱古力啦，係黑朱古力嚟嘅。咁另外有粒咧就口感 crunchy 啲、香脆啲嘅果仁榛子朱古力。咁另外咧有一粒咧就頭先我哋試過啦 Baileys 嘅可可豆製成嘅黑朱古力啦。咁同埋咧仲有一粒係椰子同 passion fruit 香味偏 fruity 嘅 chocolate acajou。係，咁啊，淨係聽阿 Katie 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已經想食晒啦。但係唔好咁嘅住。嗱，我想問下 Katie， 如果我哋想配合我哋 Blue Label 嘅話，咁應該食邊一粒嘅朱古力係好啲咧嚇？
非常之好，已經配咗個 Blue Label 啦。我已經幫你哋斟好咗啦。唔該晒。準備好嘅時候應該試邊粒咧？好，咁咧我就會recommend 啦。如果呢個盒裏邊咧，其實就下邊中間淺色啲啦，滑捋捋嗰粒牛奶朱古力嚟嘅，係啦。咁其實呢粒就係 chocolate acai啦。咁其實咧，佢裏邊咧，因為 Blue Label 裏邊個 flavor profile 本身係帶有啲 nutty 啦，有啲 fruitiness。咁而個朱古力裏邊咧，因為有 praline 餡，有啲榛子啦，同埋杏仁喺裏邊，咁就可以將 Blue Label 嗰個 fruitiness 同埋個 nuttiness 帶出嚟。同埋咧 Blue Label 本身個 body 都比較順滑，咁配翻啲牛奶朱古力咧係非常之夾嘅。係，咁又要叫阿 Katie 教我哋啦。究竟我哋係咪係擺粒朱古力落去先，定點樣啊？冇錯，咁就係又係細細啖啦個朱古力。係。係啦。咬咗一啖，又係等佢半溶嘅時候食到個朱古力嘅甜味啦，同埋香味啦，咁就又可以飲一啖個 Blue Label。大家好似跟住我哋一齊咧試下食呢粒朱古力，再加埋呢杯 Blue Label。Cheers！ 個新口，跟住配埋嗰粒榛子，哇，正，感覺好正。不如問下 Anthony 先 ，Anthony。你有咩感覺啊？試完之後呢粒朱古力再加埋嗰杯 Blue Label 嘅時候，有人餵一定甜啲嘅。係喎，見到你互相餵緊啊，係嘛？係啊，好 sweet 啊，好好味啊！你有咩感覺啊？我覺得個朱古力係好 sweet 啊嘛，係嘛？好榛子味，好果味好重，所以就變相果味好重。係。連個 Blue Label 都好飲咗啦，係咪㗎 ？OK， 好啊，見到阿 Anthony 淨係好啊。因為佢淨係望住女朋友就好啊，咩都好噶啦。OK， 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咧頭先係試咗咁一個 Blue Label 啦，再加埋朱古力。我知阿 Katie 你仲有啲小 tips 教下我哋喎，係咪？冇錯，咁另外俾翻啲小 tips 大家啦。咁如果你去到鋪頭嘅時候咧，你可以問下個店員擺個存放時間可以幾耐？通常咧擺個多半年以上，好多時候佢都係加咗啲防腐劑。哦，哇！原來係咁嘅，我成日以為嗰啲係壞咗抌咗佢啦嚇。喂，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大家有冇咧啲朱古力嘅問題想問咧，都可以隨時咧就發問我哋噶。嗱，我見到 chat box 上面咧都有朋友咧有提問嘅，佢就話啦，喂試過去到呢一個咧就係超市嘅時候買朱古力，見到嗰啲朱古力咧個面嗰度啲白色毛毛啊，好似發咗毛咁樣嘅症狀咁樣咧，究竟係咪壞咗，會唔會影響個味道咁？咁好多人都會通常買朱古力，好多時候會遇到呢個問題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叫做 blooming 嘅現象啦。咁因為其實咧朱古力裏邊嘅可可脂對溫度非常之 sensitive 嘅。咁其實如果擺喺一個4度嘅雪櫃裏邊啦，攞翻出嚟室溫，咁其實對朱古力嚟講係太凍嘅。咁咧其實佢白毛毛嗰啲嘢咧係一啲脂肪浮咗喺個表面度，咁只係會對佢嘅外觀冇咁靚啦。咁其實對個味道冇影響嘅。哦，原來係冇影響㗎。我成日以為咧嗰啲係發咗毛啊抌晒啦，真係浪費咗啦嚇。咁啊嗱，講咗咁耐啦，其實 whisky 咧同埋朱古力咧呢一個組合咧，究竟係有幾夾咧？咁當然係好夾啦，因為我本身咧都好中意飲 whisky 同埋配朱古力嘅。咁因為咧朱古力咧其實本身係經過發酵啦，咁同其他一啲經過發酵嘅嘢一樣啦。咁其實咧佢都係帶非常之濃郁嘅香味或者 tasting note 嘅。咁好多人以為朱古力一定要配紅酒啦，但其實咧紅酒裏邊嘅單寧酸咧好多時候咧會同朱古力嘅單寧酸咧就撞咗，咁令到飲落去食落去就會好 dry。咁但係咧因為威士忌裏邊相對咧就冇單寧酸喺裏邊啦，咁所以做 pairing 嘅時候咧就非常之夾，同埋係互相會可以襯托到啦 ，enhance 到。咁另外咧同埋如果 pairing 方面咧，我會建議翻啦，你揾翻個威士忌同埋個朱古力都有一啲 fruity notes 喺裏邊嘅。咁因為咧大家會互相夾，咁就非常之正。係，今日我哋就試咗幾樣嘢啦，咁仲有幾款咧，真係要大家慢慢翻屋企啦，去做下功課啦，去嘗試下邊一粒嘅朱古力咧最啱襯我哋嘅威士忌啦。嗱，所以大家真係今日呢一堂咧好好啊，一粒嘅朱古力再加埋一杯嘅威士忌咧，原來可以咧有千變萬化嘅感受啊！咁大家咧真係要咧學下多啲啦，欣賞多啲，所以今堂咧真係有好多嘅學問學到啦。嗱，記住咯，我哋呢一 set 咧就有威士忌啦，又有朱古力嘅品酒套裝咧，咁啊真係好吸引嘅。如果你仲想去擁有嘅話咧，記住以下呢一個網址，咁快啲登入嚟咧就可以購買得到啦，仲有少量嘅現貨㗎。咁售價係750蚊嘅，咁啊數量有限，售完就冇㗎啦。今日咧真係學到好多嘢，咁我相信而家我哋咁多位觀眾朋友咧都有問題想問嘅，有冇邊位我哋網上朋友咧有問題可以揮下手咯喎，揮下手先，咁我哋一齊問下咧阿 Katie 啦，同埋問下隻 Anton 嘅。我見到阿 JoJo 啲咩問題想問咧？其實我哋想問下咧，如果係白朱古力，應該其實佢入邊係未必有可可粉噶嘛？咁佢個味咧，我都覺得白朱古力其實好甜嘅。咁如果係冇乜甜味，其實襯 whisky 係咪都啱嘅咧？咁
好，呢個問題係非常之好嘅。好多人以為白朱古力咧係一啲唔係真係嘅朱古力啦，但係其實咧白朱古力都可以係真係朱古力嚟嘅喎。咁如果喺我哋個精品朱古力世界裏邊啦，咁其實咧白朱古力咧，只要佢係可脂做主要嘅成分，咁其實佢都可以係真嘅朱古力嚟嘅。咁當然佢裏邊有奶粉同埋糖喺裏邊啦。咁如果佢加咗裏邊有其他植物嘅油咧，咁其實例如棕櫚油咧，咁其實佢就唔係真嘅朱古力咯。咁而 pairing 方面咧，因為白朱古力係可脂做 base 啦，佢油分比較重啦，咁冇本身嗰種可味嗰種苦味同埋果味，咁所以咧我會建議配翻啲 creamy 啲嘅威士忌，例如啲 sherry cask 啦，或者係有 vanilla spice 嘅威士忌都幾正㗎。係，仲有冇朋友有啲問題咧，就想問下 Katie 或者問下 Anton 咧，睇下先。仲有邊位朋友咧可以揮下手咯喎？揮下手咧話俾我聽咧，仲有問題咧想問下咧，就係OK 見到 Bonnie 咧有問題想問啊。有啊，我想問下咧，如果譬如唔用茶仔咧，睇下有咩好介紹啦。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嗰啲茶咧，如果用茶底咧，佢嗰浸，如果浸耐啲，嗰個濃郁度濃啲咧，出嚟口味咧係咪會出啲咧咁啊？係啊，其實攞個茶底浸，其實你用唔同嘅茶底去浸啦，會有翻唔同嘅口味。咁可能真係 breakfast tea 亦都可以嘅。咁你話頭先我哋揀個 Lady Grey 咧，佢相對個味道會比較重少少啦，個香味啊，佢個 Lady Grey 嘅香味會夾翻 Johnnie Walker Black 原本個花香嘅味道咯。咁所以呢兩樣都會比較夾啲嘅。原米茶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我都會好建議咯。係啊，解唔解答到你問題？解答得到啦，見到佢好開心啊嚇！希望大家 enjoy 啦嚇。嗱，我見到我哋 chat box 上面都好多朋友有問題想問喎嚇。呢邊有位朋友就問啦，即係朱古力咧，有啲朋友咧就覺得係健康食品嚟，究竟係咪真咧 ，Katie？呢個都係好好嘅問題。咁咧，其實咧好多人都有個謬誤，覺得食朱古力一定係唔健康。咁其實唔係真嘅。因為有一啲 study 咧做過咧，其實如果你每日咧食30 gram 嘅70% 或者以上嘅黑朱古力咧，其實可以有助呢個心血管嘅健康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食咩嘢都係一樣啦。其實營養均衡最緊要啦，唔好過量食啦。係，咁所以大家咧即係要適量就最好啦。好啦，咁啊到你哋問完我哋問題啦，係時候咧大家好關心嘅關於我哋郵輪有獎問答遊戲，我哋即將咧就喺網上面嘅 chat box 度咧嘅版位咧就可以見得到啦。問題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喺呢一個星夢郵輪嘅邊一度咧做緊直播咧嚇？答案呢有3個選擇嘅，分別 A Johnnie Walker House。B 星座劇院 ，C 水上滑梯樂園。快啲答啦！年滿18歲咧，以及係香港居住嘅朋友咧，即刻可以參加噶啦。最快答啱問題嘅又被揀中嘅話，你咧就有機會得獎啦。話唔定下次親身嚟到呢度嗰個就係你噶啦嚇！嗱，時間差唔多啦，今日咧好多謝晒 Anton 啦，亦都多謝晒咧就係 Katie 啦，嚟到教到我哋咁多咧有關於 whisky 啦同埋朱古力嘅知識啊嚇！希望我哋下次咧仲有機會咧請教佢哋啦嚇！亦都咁多位網上面嘅朋友啊嚇！咁我哋一齊咧係時候飲翻杯啦，好嘛？我哋一齊 Cheers！ 記住，下星期六嘅即係11月13號咧，下晝嘅2點鐘咧，我哋會請嚟咧就係威士忌嘅專家 Eddie 啦，再加埋豪巴嘅主理人啊 Chris 咧，到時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威士忌同埋生蠔嘅配搭，細味呢個大海嘅味道啊嘛！到時見，拜拜。遊走大街小巷，從餐廳酒吧到豪華郵輪，感受味覺醉人時刻。美酒佳肴，更新體驗，更意想不到。香港美酒佳肴巡禮，美酒佳話，1連2個星期6日，樂區同你暢飲暢聚。醉人魅力延續第2個星期，威士忌嘅風味同生蠔嘅鮮味，點解可以成為絕配？專業威士忌講師 Eddie 同生蠔專家 Chris 傳授品嘗秘訣，陪茶調酒，滋味點止 double up。調酒師 Yeston 同威士忌專家 Kenneth 完美示範。
鮮酒聯成花雕嘅雞尾酒，調酒大師 Alex 同品酒專家 Nelson 帶出中西交匯嘅全新趣味。可持續調酒概念有幾環保？調酒界精英阿公同品酒專家 Eddie 親自拆解。大家仲可以同呢班大師即場品酒，即時互動。一個網睇晒直播同點播，完全免費。